6 Form 6 Mock 卷 1A 嘅第27題。嗱，呢度咧就提到咧係有咧係4條長嘅電流啦，分別係 P、Q、R、S， 就位於喺個圓圈嘅圓周同埋圓心。咁而家咧就因為有4條嘅電線，咁咧呢個就係電流入子，呢個就係電流出子。咁咧我哋首先咧就要記一記咧，就係咧電流咧係同向嘅電流咧係會互相吸引嘅，同性電流互相吸引。咁至於佢哋兩個之間嘅吸引力咧，就會係等於 F 等於 mu log I1 I2，就 over 呢個咧係呢個嘅2 pi r 咁樣嘅。好，咁如果係咁嘅時候咧，我哋咧就而家佢嘅問題就係問你喺 P 上高嘅力就作係俾 Q R S 去作用喺佢上高，咁應該係點咧？咁既然咧我哋嘅主角咧就係 P 啊，咁我哋首先咧就諗一諗阿 P 喺呢度啦，係咪？咁阿 P 同阿 S 之間佢哋係相反方向嘅電流，所以咧佢哋兩個咧係互相排斥嘅。咁我首先咧就寫低咗咧呢一個力咧就叫做 F(S) 先。咁其實就係有一對 action reaction 嘅，不過咧而家簡單咧我就只係諗作用喺 P 上高嘅力就算啦。咁同樣就係我哋可以睇一睇阿 P 同阿 R 之間咧，佢哋咧就係相同方向嘅喎，兩個都係電流入子，所以佢哋咧就應該係互相吸引啦。咁所以互相吸引喺咁樣嘅情況底下咧，我哋就叫呢一個力咧就做 F(R) 啦 ，F(R)。咁咧亦都係啦，為咗方便我哋睇，我哋唔理佢啦。咁跟住咧，再睇埋咧就係呢兩個之間咧，佢哋係一個係入子嘅電流，一個係出子嘅電流，所以佢哋係會互相排斥。咁如果佢互相排斥嘅話咧，我哋就要畫一條連住佢哋中心嘅線，跟住咧同頭先一樣。嗰個咧，呢個就係 F(Q) 啦，呢個就係 F(Q)，佢哋係 action and reaction。同樣，我亦都係基於省略，咁我就將呢個先拆咗佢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就睇到 F(S) 同 F(R) 似乎係相反方向喎，所以我就先計咗佢個數值出嚟先。個 F(S) 嘅計法咧，就如果你參考翻我哋嘅公式咧，個計法就將會係 μ4乘以1就 over 2 pi r。咁約簡咗之後就係2 mu log 除 pi r 啦。咁至於呢一個嘅同 r 之間嘅力咧，就係 mu log。咁我哋去揀翻4A 同埋 2A， 所以就係4乘2除以2 pi 2r。咁我哋做咗一啲嘅約簡之後，呢度就會係2 mu log over pi r。咦？咁我哋就發現 F(S) 同 F(R) 本身都係抵消，咁即係話咧，其實咧係可以唔考慮佢哋啦。咁可以將佢咧係拆咗佢。好，咁將佢拆咗佢嘅話咧，咁即係話咧，你只需要咧用心去計一計個 FQ 出嚟就得咯喎。咁個 FQ 係乜嘢咧？就係 mu log。咁我哋觀察兩粒嘅呢個咧係4A 同埋呢個3A 之間嘅電流，所以係4乘3 over 2 pi。跟住咧係佢哋嘅對角線嘅長度。咁如果呢條邊係 R， 呢條邊係 R， 咁即係一個45度、90度、45度啦。咁呢一個斜邊就將會係開方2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呢度咧就寫翻咧就係開方2 R。所以個答案跟住做一啲嘅約簡，就會係6 mu log 除以開方2 pi R。咁我哋咧就觀察最接近嘅答案咧，就會係 B 啦。好，咁呢條題目我哋溫習咗啲乜嘢咧？就係第一，兩條同方向嘅電流，佢哋之間係存着呢個嘅吸引力。咁兩條相反方向嘅電流，佢哋之間就存着排斥力。咁咩方向係看電流兩條嘅配合啦。咁而個力嘅大小就係用呢一條嘅公式。咁跟住好似喺呢一個 case 嚟講，你就將我哋嘅主角今次根據題目所講係 P，
就諗下三個作用於佢上高嘅力，跟住揾佢個回收同就係個答案啦。